啲。係。咁啊講嘢買嚟試啦。煙火嘅香啊，10蚊3支就抵啦。會貴嚟㗎嘛，好貴。喂，佢哋嚟講好貴㗎啦，嗰啲香鋪嚟講。雞翼嗰度，嚇？嗰啲靚到挑晒字㗎，講笑。啲買啲光寶啊！啲香都要整。仲喂整嘢嚟睇下。你咩睇啊？煙火咯，我影嗰陣就未有。攞啲先，佢想影煙火，佢想影我。得，唔係呢個邊個？唔使理我你哋嚇。嗱，我整咗呢個先啊。攞啲先。你叫得食晒？我唔怕，我玩開嘅，我玩開嘅唔怕。係嘛？細路仔嗰時摸頭。我冇喎。係啊。佢執俾我咁樣，我出去執多啲地方寶喎。係啦。光寶，呢度好多係咩？年年都有啲嘢，係咩？